間，我放棄自己，神會寬恕我嗎？人生為乜？生存要謀生，為金錢標高我生為名利嗰啲本質，再唔記得自己有乜原則，見一日過一日，直至我嘅每日，我繼續沉溺，盲目目的，負面嘅思想永遠腦裏充斥，係抑鬱定壓抑，我唔識，呢張紙可能會係我最後嘅筆跡。唱咩歌啊你咁中意唱，返香港同鄭秀文一齊唱啦，唔好認我做大佬啦。大佬，諗住冇咩嘢做，咪唱下歌，佢話冇咁樣咯。冇嘢做，唱歌唱到你咁，係中意唱埋啲耶穌歌，你而家唔係想出賣我啊？大佬你唔知啊，鄭秀文咧啱啱開演唱會。演奏歌會㗎，我就快 hit 你啦！哎呀，你有冇睇到外面而家人類個世界啊？幾多人信咗耶穌啊？嗰個吳宣倫過嚟講下飛彈啫，就幾百個人信耶穌啦。仲有嗰個肥仔啊，戴頸嗰個林以樂啊，有笑嗰啲真係有佢啦。過嚟講下笑啫，又有人舉手信耶穌啊！仲有上次我記得嗰個劉以達啦，唱歌唱到捋下，彈吉他彈到一嚿嚿，又有人信耶穌啦。同埋你望下嗰邊，咩？金色嗰嚿咩嚟㗎？我成磚金髮棟喺真理堂隔離，諗住截佢啲人啊！啲人都咁得意，仲要個個禮拜返教會聽道嘅，搞錯！大佬，其實啲人係貪得意嘅啫嘛，我都去過真理堂聽到啊，好鬼悶嘅大佬。你又學人去？係個個信晒耶穌嘅，我仲有神奇嘅。大佬，唔好動氣啊，坐低先講啊。好似你同你練骨啊！依家啲人日日返教會，個個話讀聖經。又識得分真理同埋是非黑白，我以後仲點呃人啊？係嘅，大佬，我哋唔可以咧俾人同耶穌發生感情嘅，大佬啊！魔鬼無論如何都唔可以俾啲人類同耶穌行得咁埋嘅。你快啲同我諗下辦法搞掂佢啦！大佬有計，不如我做偶像啊！我唱下歌，跳下舞，吸引下啲僆仔僆妹，又喺啲歌詞嗰度咧就加啲話叫人唔好信耶穌，信耶穌咧呢樣又唔做得，嗰樣又唔做得，係咪好計啊，大佬？你做偶像，你行前少少俾人睇下，你睇下你個樣，你有邊一 part 似偶像？同埋你唔記得我頭先講咗我好憎人唱歌啊？你諗過第二條料俾我啦？有計，大佬啊！等我攞部 Facebook 啊！
高科技嘅大佬嚇，睇睇先。係啊，大佬呢度嘅話嘅16至25歲嘅僆仔僆妹咧，好迷失嘅喎，又盲目，又跟隨潮流，最容易氹嘅大佬。你就真係講到我好迷失啊！俾個重點我啊！係嘅，大佬，打機係啲仔嘅死穴。打機係啲男仔嘅死穴。咁啲女仔咧？女仔梗係 shopping 啊買名牌啦202咯係嘛係咯個禮拜都去㗎啦係嘛打機沉迷虛擬世界 shopping 貪慕虛榮。係啊！啲男仔咧，佢成日都話要珍惜時間喎。阿媽同佢講幾句嘢咧，佢都話 Don't waste my time， 因為佢要啲時間去打機啊嘛，係嘛？咁咧，啲女仔仲唔慘依樣又買，唔貴嗰樣又唔買，人有佢又要有，就係咧，連佢爸爸媽媽張卡都碌爆嘅大佬。一於係咁話。一於就用我哋嘅奸計去呃晒佢哋啲錢，偷晒佢哋啲時間，我仲睇下佢哋點返教會演唱會啊！係大佬，最緊要嘅唔好俾佢聽嗰個爆講道啊！好多人信耶穌㗎。如果係咁嘅話，佢哋就自自然然跌入我度。佢哋仲點翻身啊？係咯，OK 大佬。空溜溜嘅，點解個台？我啲手下去晒邊？有嗰度嘅粉紅色衫嗰個嘅，係我哋婆仔嚟嘅大佬。我認得佢，走去混入人哋家庭但搞到人哋為咗個仔女日嘈夜嘈，冇時停，兩公婆就冇晒溝通。唔錯，仲唔認得我添喎爸？係嗰個又係我哋主人嚟嘅咧，短頭髮嗰個咧。開間網吧出嚟呃晒啲細路仔去打機，日又打，夜又打，學都唔返，幾好。係，嗰度嘅大嘅嗰個嘅又係我哋啲主人嚟嘅。呢個最厲害。同人哋啲仔女，每逢禮拜尾就去單攤嗰度 party， 跳飲飲，揈到暈頓陣，仲睇下佢星期日點翻出。係大佬啊，其實咧啲僆仔僆妹咧好易氹啊，天使又邊度夠你鬥啊，大佬？天使，我唔理。總之人嘅軀殼俾佢啊！我淨係要佢哋啲靈魂啫嘛。